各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嚇！今期同大家嚟到博愛七路睇一個澳豐天宇嘅樓盤。咁提到博愛路咧，好多人都知道呢度曾經係中山樓價嘅天花板啦。喺2021年左緊嘅話，係要賣到23000、25000嘅價錢嘅。咁而家新加推嘅價格咧，亦都非常之優惠啊，單價9800蚊起，係非常值得大家睇一睇嘅。咁博愛路咧，亦都係中山最主要嘅主幹道路同埋最繁華嘅一條主幹道嚇，咁以澳豐天宇位於博愛七路為地點啦，咁呢個位置周邊嘅配套已經係非常之成熟㗎啦。咁如果我哋往西行嘅話，揸車5分鐘可以去到我哋東區嘅 Coco City 啦、富逸城 Top Park、東區遠洋大順嘅都非常方便。如果我哋有一啲香港嘅街坊朋友咧需要坐車嘅話，響我哋Coco City 嘅樓下就有中港直通巴士可以翻到去我哋嘅香港嘅嚇。咁區遠洋大順嘅位置咧都係我哋博覽中心嚟嘅，咁樓下嘅話就非常方便啦，就亦都有我哋嗰個行政服務中心可以辦翻一啲居住證啊、社保啊、簽證嘅業務嘅。咁而且旁邊咧有我哋一個兩地巴士，中山到深圳嘅跨境巴士嚇，票價18蚊可以去到深圳前海灣嘅。咁到時轉地鐵都可以翻到香港嚇，非常之方便嘅嚇。咁如果係我哋一啲揸車嘅朋友嘅話，呢度都係臨近我哋中山嘅城東出口嘅。咁香港過嚟咧會走港珠澳大橋啦，咁珠海口岸到城北，我哋中山城北出入口嘅話，大概係40分鐘車程嘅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我哋而家行緊嘅就係小區花園入邊啦。呢個發展商係我哋澳門嘅賀田開發商，咁其實咧佢都比較有實力下，因為佢當時起樓咧係全資起樓嘅，就自己資金啦。咁而家成個樓盤咧已經係全部係現樓狀態㗎啦。咁包括呢啲花園，佢都係做得非常之有品質嘅。咁我哋呢度咧有一啲水景啊，同埋成個園林打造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呢個位置嘅話，亦都有一個220米嘅水景下。咁如果係夜晚黑嘅話，就會有啲燈光，就會非常之有一啲歸家嘅儀式感嚇。咁開發商定位都係豪宅嘅標準嚟啦。咁我哋呢個樓盤咧會分成別墅區同埋洋房嘅。咁別墅嘅話就喺我哋身後邊啦。別墅都賣緊嘅，起報價要600幾萬起下。咁我哋而家主要咧就睇今期主要睇嘅話就係我哋住宅呢邊嘅。嚟到呢個位置咧就係水景位置啦，咁坐落有致啦，做得非常之舒適嘅。而且呢個樓盤係依山而建，佢就會有少少坡度下逐層上去嘅，咁就非常之舒服嘅。包括呢啲花園嘅景觀，佢都佈置得比較好嘅。咁今期咧主要同大家講我哋住宅區嘅。咁呢個小區咧其實就9棟住宅嘅，咁而家有2棟係收咗樓噶啦。咁佢物業管理就係我哋雅居樂嘅雅生活下，咁服務管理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呢度咧都會見到我哋小區一個泳池嘅，呢邊咧就係一個夏威夷度假風格嘅一個泳池下打造。咁其實小區環境居住落嚟其實都好休閒、好舒服嘅嚇。咁而家我哋講翻賣緊嘅11棟就喺身後嘅。咁11棟嘅話有88方到120方嘅3房4房嚇。咁如果你話 total 總價嘅話，都係大概90零萬到140萬之間嘅價錢，非常之優惠嘅嚇。咁我哋而家咧一齊上去睇睇樣板房。而家上到嚟6號樓嘅4樓嚇，咁戶型嘅話就係2梯4伙嘅，咁有2戶89方啦嚇。咁我哋而家直接睇一睇呢個89方嘅交樓標準，因為發展商咧其實都會比較注重質素嘅。咁我哋而家見得到嘅話，地板啦、天花啦、吊頂全部做好咗嘅，包括帶埋空調嘅嚇。咁佢全部嘅品牌，即係好似我哋地磚嘅，都係道格拉斯嘅。包括我哋一啲廚房嘅膠標啊，同埋我哋衛生間嘅，全部都係一線品牌嚟嘅嚇。咁而家呢個廚房位咧，我個人都會覺得可能細少少，88方。咁因為呢個位置咧放冰箱都只能夠係放一啲3門嘅冰箱嚇。咁如果覺得細都可以推出去，呢度有個生活陽台嘅嚇。咁你可以擴大佢，就改建下就 OK 嘅啦。咁廚房就會大翻啲。咁呢個就飯廳嘅位置啦嚇。咁我哋客廳嘅話，其實大致都可以放一個3人位嘅 sofa 嚇，同埋開發商咧背景牆係幫你做好咗嘅。咁呢邊出去都會有個陽台。
我哋呢度業主咧，其實比較多嘅都會即係將呢個戶型做風窗嘅，推出去嘅話，空間就會更加大一啲。咁呢個88方嘅呢個而家6號樓嘅朝向就西南戶型嘅，望出去嘅就有啲綠化，即係外邊嘅綠化嚇。如果係11棟嗰邊咧，就會係望翻我哋山景嘅。呢邊咧就係3房嘅，呢啲都可以入嚟睇一睇。咁佢就傳統啦，就係3段式嘅衛生間，但係見得到嘅話，好似我哋呢啲浴具嘅話，膠標全部都係品牌嚟嘅嚇。咁呢啲電掣啊，全部都係有嘅。過嚟呢邊咧就第一間房。咁呢間房係積數最細嘅，咁我都建議可以係做衣帽間啊，做書房。咁或者如果用唔到咁多房嘅，到時後期可以同我哋主人房打通嘅嚇。咁呢度係第2間房嘅，呢個方數嘅話，大概都有9個平方左右啦。咁其實都可以放一個1.4米5嘅床。咁我哋衣櫃嘅位置就靠牆啦。呢邊係主人房嘅。咁主人房其實都係可以放得到一個1.8米嘅大床，咁衣櫃嘅話就做呢個位置，採光係唔錯嘅，因為佢都係一個7字形轉角嘅飄窗嚇。咁呢個戶型咧，其實都係中規中矩89平方，做咗3房嘅。咁你如果話講實用率，佢肯定係比唔上，或者啲我哋而家市場新入市啊4.0產品嘅，呢個仲係舊規3.0，但佢總價平啊嘛。咁如果話我哋退休過嚟住啊、度假呢啲戶型其實都好見使嘅嚇，咁90零萬就可以攞得一套。咁我哋再過嚟睇睇120平方嘅4房單位。我哋過嚟睇到呢個120方嘅嚇，佢響電梯出嚟嘅右手邊，咁呢一邊咧就1伙單位嘅。咁呢度咧我有一個建議嚇，到時咧後期你買一個移動式嘅鞋櫃放響呢個位置，咁就保持整潔啦，同埋唔阻擋我哋一個消防通道就冇問題。因為呢個戶型咧會有少少就係唔係好夠位置做我哋嗰個鞋櫃嘅。呢個120方佢而家係做咗南北對流雙陽台嘅嚇。咁我哋而家餐廳嘅位置大致都可以放一個4到6人台嘅餐台嚇，冇問題嘅。咁廚房嘅話就係一個 N 字形嘅廚房。咁呢個廚房咧，我個人覺得就都係會偏窄少少，但係好在咧佢仲係可以放得到呢個雙門嘅冰箱嚇。咁佢係有明窗嘅。呢邊咧就係一個生活露台啦。呢個露台都係有優勢嘅。呢個露台嘅話，佢嘅尺寸好長嘅。咁而家6棟嘅話，就係可以望到我哋園林景觀嚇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到時呢個位置即係睇後期可以做翻啲風窗啊，或者如果有需要嘅話就做一啲收納鞋櫃啊，揾呢個位置都可以嘅嚇。咁我哋再過到嚟客廳呢邊啦。咁開發商咧現時都係擺咗一個3人位嘅梳化同埋一個單人位嘅，同我哋生活場景都係比較似嘅。咁呢度就係我覺得同電視機嘅距離都係 OK 嘅嚇。都係夠嘅。咁呢個咧就係長陽台，有成差唔多7米嘅陽台啦。咁啱先提到佢係有別墅區嘅。咁我哋而家呢個景觀都係非常之開揚，直接都係望別墅區嘅。如果係買高層嘅話，佢係可以見到我哋山景嘅嚇。咁同埋我哋好多入住咗嘅業主嘅話，就做一個風窗處理啦。包括我哋可以擴大啲呢個房間嘅位置，同埋我哋客廳都可以更加之大啦。咁我哋再過嚟睇睇休息區。而家呢個係開發商創意板房，佢係實際係4房，而家創意嘅板房係做咗3房嘅嚇。咁第一間房咧就係兒童房啦，大概都有10個平方，咁做咗榻米啦，咁就增加一啲收納嘅空間嘅。咁對面嘅話就係我哋第一間房啦。咁呢個就可以連接翻陽台嘅，其實好適合我哋長者房下，佢空間會大少少，而且呢個係南向嘅，採光光線會更加之好嘅。呢邊就係一個衛生間，公共衛生間嚟嘅。咁再過嚟嘅話，咁啱先提到佢係改咗3房嘅，就呢個位置改咗做成主人房嘅衣帽間啦。咁交標佢係4房下，咁呢個係衣帽間。咁呢邊就係到時我哋讓實體交俾你嘅話，呢度就係有牆體嘅。咁呢個戶型咧，我自己如果係有啲居住冇咁多人嘅話，都可以建議跟參考發展商呢個設計嘅。因為如果話我哋按實際情況放咗一個1.8米大床，咁你衣櫃要做喺呢度，都會覺得個空間感會
逼仄一啲嘅。咁呢個視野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嚇，南向望我哋別墅區嘅景觀。咁我哋參觀完啦，都做個總結下。澳豐天娛佢有便利嘅交通、成熟嘅商業配套，而且呢個發展商質素非常好。咁而家 total 總價都係90零萬，可以買一個3房單位嚇。如果你都想喺中山揾一個價位唔高嘅、質素又 OK 嘅，家欣建議你睇睇呢度，歡迎預約家欣嚟睇樓。